大家好，我今日介紹一個 game 俾你大家玩遊戲，我嘅名叫 Aiden。呢個係火柴人聯盟。一個都夠打啦，本身最多可以用2個嘅。哦。不過一個都夠啦，係咪先？唔使咁嘅。動乜呢隻手？一隻手。慢慢我走先啊！呢個係大師。你冇碌。哇！係咁打我，亂咁用。哇！咁大隻打鳩我。用我招技，睇你死唔死？係啊！我高豬扒啦！我高豬扒我睇到。但唔係咁。OK 未？哇！boss 出現咁大啫，講咁啊死啊！哦，boss 死咗，我用我招大技，跟住 boss 死咗。哇！搞掂，係咪？個肚，個鼻啊！好啦。好，大家拜拜啦！下一集再見。我嘅名叫 Aiden，A-D-E-N， 不過我嘅中文名叫陳冠希。不過香港有2個陳冠希嘅，不過我係個細嘅係陳冠希，嗰個係大嘅成年人嘅陳冠希，我都未成年人。拜拜啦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我補充。大家好。呢個陳冠希就係小學雞嘅陳冠希，嗰個嗰個你唔好話得我咁細。嗰個就係中學同埋歌手嚟陳冠希嘅。你睇佢個樣同佢個樣咧係天上唔似嘅，但係佢個名係一樣嘅，好多人姓呢個名嘅。好似我叫 Harry 咧，好多人叫 Harry。我班上嘅都係叫 Harry。係，好多人問我 Harry Potter Harry 點解咧？ Harry Potter 係我以前間學校幫我改咗名嘅，補完充啊！拜拜，下次再幫你補充啊，拜拜。